愉園繼續喺主場出戰聯賽啊，對手就係公民啊。呢場波呢，其實都算係一場例行公事嘅，因為無論愉園贏又好，或者公民贏都好，都對聯賽榜形勢呢個變動係不大嘅。愉園今場波就用4-5嘅陣容啊，馮真廷自從上場呢對住大中，臨危受命入咗球波之後，今場就擔任正選啦。至於公民方面又點呢？咁啊都係排咗4-5-1喎，新組擺喺右邊嘅，因為陳文俊受傷嘅緣故啦，有一迪天奴擺喺前邊嘅，除咗順依然擔任翻後備嘅。迪天奴啊，對上一場聯賽呢對住晨曦連入2球，令到球隊能夠可以喺甲組聯賽或者其他賽事方面第一次擊敗晨曦。佢呢個愉園第一個射門高出啦，射波嘅就係5號嘅比連啊。跟住個公民有個自由球噶，黃耀夫諗埋去，當然目標就係迪天奴啦。結果呢球波都係鬥出界嘅。法格拿呢場波倒戈上陣嘅，上年亦都係效力愉園啊。新咗一個傳中波，如果禁區入邊黃耀夫一頂，哇頂高出就話全場最矮嘅球員都俾佢斬得到，就創咗一個射門啊！呢個迪天奴再射，可惜都係高出㗎。公民上半場攻勢比較多嘅，呢下呢張偉康呢打手錘出界啦。話呢下張偉康再由高人節射罰球之後呢，就飛身接實，跟住到愉園呢一邊又係死球嘅攻勢喎。跟住又開出啦，呢下門前一頂再射，第3次再射都過唔到謝低個關嘅。上半場暫時打成0-0。去到下半場階段啦，愉園都嘗試先打開紀錄㗎，馮真廷鬥埋中間，高凡射中網側㗎。到後備入替嘅徐德瑞開出角球，呢個地天奴一頂呢過咗籠㗎啦，但係過唔到對方嘅後衞啊。公民由於下一場要應付足總杯對住南華嘅賽事嘅關係呢，所以其實今場波呢，所有攻勢打下去都點到即止嘅啫。結果呢，雙方打成0-0嘅，各得1分，但係喺聯賽位置上係依然不變嘅。